Hello，我係 Shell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我從來冇拍過樓盤片。我曾經教過大家點樣自己喺網上面 book agent 去睇樓，亦都曾經有段時間自己想買樓嘅時候呢，去睇樓嘅時候有拍片同大家分享，但係我就從來都冇拍過樓盤片。其實之前有一段時間呢，我等錢使嘅時候呢，我都有接過3個嘅樓盤片嘅，但係呢，我只係應承出聲唔出樣，同埋呢淨係應承整好咗條片 send 俾佢哋，咁佢哋就擺喺自己嘅網站嗰度去做宣傳，咁我呢就唔會喺我嘅 channel 嗰度播嘅。咁點解我會咁傻仔，有錢都唔賺呢？咁係因為咧，我覺得呢一啲樓盤廣告咧係好容易令人落搭嘅，唔係因為地產商佢係故意誤導或者俾一啲錯嘅資料，而係因為我係香港人，我明白香港人嘅心態。9成9嘅情況之下咧，香港人睇咗呢一啲廣告咧，都係會好容易心動同埋落搭嘅。咁今日就同大家一齊睇下呢一啲廣告嘅陷阱位喺邊度啊！第一點，呢一啲樓盤廣告咧，成日咧都會話交通方便同埋近住啲乜乜乜大站嘅。咁如果冇嚟過英國嘅香港人咧，好可能佢哋嘅腦海入邊咧就係近住個大站咧就會好交通方便。如果唔近住個大站咧就會好偏僻啦。咁可能喺佢哋個概念入邊咧就會係近住啲大站咧就會係旺角啊、尖沙咀啊咁樣嘅區域啦，咁如果唔係近大站嘅呢，就會唔會係元朗圍村嗰啲咁偏僻嘅地方？咁但係個事實係呢，如果近住大站嘅樓盤呢，9成呢近得大站呢，佢都係喺市中心嘅。而事實上呢，喺市中心入面呢，其實邊個位置呢，交通都好方便嘅。再者，近住大站又等唔等於係一個好嘅住宅呢？唔一定㗎喎。舉個例子，依家喺 Manchester 嘅 Piccadilly 站附近有好多新樓盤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咧都曾經喺 Piccadilly 站附近住過一段時間嘅，距離個站係大概15分鐘嘅路程。咁我個人認為咧，其實喺市中心入面咧有更加多更好嘅選擇。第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如果你睇到佢近住 Piccadilly 咧，你就諗住佢係好繁榮嘅話咧，其實個事實同你諗嘅未必係一樣嘅。因為咧，以我住嗰個地方為例啊，入夜咗之後咧，一樣係好靜嘅，而且地下咧都係好空曠嘅，同埋啲馬路都係一樣會好闊嘅，即係未必會係你想象中嗰個好熱鬧、好繁榮嘅情景。第二點就係佢近住一個大嘅火車站，唔代表佢生活上嘅其他配套都係好方便嘅。我住嗰個地方呢，如果要去一啲好食嘅餐廳啊、日用品店同埋一啲大型嘅超市嘅話呢，我都要行20分鐘左右。而第三點就係，如果你係喺返 Manchester 度返工返學嘅話呢，其實你係唔需要住喺近住大嘅火車站嘅，你可能住喺近一個巴士站或者近個輕鐵站會更加好。第二個樓盤廣告嘅陷阱位呢，就係佢會話呢一個樓盤呢係近住啲著名嘅乜乜乜建築物，例如係鐘樓、倫敦橋或者係泰晤士河。對於一啲冇嚟過英國嘅香港人呢，咁佢對英國嘅印象呢，就可能真係限於呢一啲建築物，咁所以一聽到呢一啲乜乜乜建築物呢，就會有莫名嘅熟悉感同埋親切感，咁就好容易會落搭買咗呢一個樓盤啦。咁但係呢，事實上呢，其實近住啲乜乜乜建築物呢，先至係好唔安全，因為越多遊客嘅地方呢，就越多扒手，越多導遊同埋越多乞兒。我之前喺倫敦當街當巷被人襲擊呢，就係喺 Trafalgar Square 嗰度，係市中心之中嘅市中心。咁我覺得其實如果唔係遊客嘅話呢，其實你係唔需要住近住呢一啲打卡位嘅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呢一啲建築物嘅話呢，其實你可以考慮住遠幾個站，咁你一樣呢可以望到呢一啲建築物，但係嗰啲區域呢，無論個環境定係嗰個密度呢，都會比較舒服啲。咁我之前呢都喺 Forsop 嗰度住過一段時間啦，咁其實呢，喺屋企望出去個景呢，都係好靚噶，都係喺泰晤士河隔離啦，會見到摩天輪啦，見到鐘樓啦、倫敦橋啦。咁但係 Forsop 呢，佢就比市中心嘅 Oxford Circus 咧舒服好多。而且咧，越近得多嗰啲乜乜乜建築物嘅話咧，即係話其實咧表示佢夜晚咧係會越嘈嘅。例如喺倫敦嘅市中心咧，其實佢嗰度好多賭場啊同埋酒吧咧，係成個不夜城咁樣咧，係
仲嘈過老懶嘅。第三個樓盤廣告嘅陷阱位咧，就係從來唔會提罪案率㗎。咁尤其是係一啲咧超平嘅樓盤咧，真係要特別去search 下佢嘅罪案率係點樣。咁因為香港人咧，其實平時喺香港都算係一個幾安全嘅城市啦。咁喺香港住耐咗咧，咁其實想像唔到咧英國嘅罪案咧係有幾恐怖㗎。咁間唔時咧見到有啲南亞裔去打劫咧，咁已經覺得哇咁離譜㗎，好恐怖啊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啲咧喺英國咧係每日都有發生嘅某啲區域。而且個程度亦都係再嚴重啲啦，係會用刀捅人啦、爆樽啦、圍毆啊、強姦啊咁樣。咁我自己咧曾經咧喺 Liverpool 住過一段時間啦。咁我住嗰個位置咧就係距離個市中心咧係20分鐘嘅路程。咁我亦都係我嘅屋企附近咧係試過俾同黨圍住問我攞錢。而我亦都試過喺 Newcastle 住嘅時候咧，我屋企只不過係同市中心相距一條橋嘅距離。咁我亦都試過喺返屋企嘅時候咧，被人跟蹤。咁所以我會強烈建議大家睇一個樓盤廣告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去 search 埋呢一區嘅罪案率係點啦。如果能夠自己或者有人可以幫你去實地去考察嘅話咧，就更加好。咁我嘅經驗就係咧，如果一個區咧佢嘅治安係差啲嘅話咧，佢個市貌係點嘅咧？就係咧會特別污糟、特別黑嘅，地下會特別多垃圾，而且咧好多都係玻璃碎。咁同埋咧嗰一區咧，通常就會咧多一啲攤檔嘅，類似係花園街嗰啲一個個嘅攤檔，但係樣衰好多嘅，同埋多數都係賣嘢食嘅。咁同埋除咗呢啲攤檔之外咧，有好多咧都係地下係鋪頭，上面係人住嘅。而嗰個鋪頭咧，即係地下嗰個鋪頭咧，賣嘅咧好多都係東南亞嘅食品。咁咧你會見到咧好多一兜兜嘅大蔥啊、洋蔥啊咁樣。咁我自己初初嚟英國嘅時候咧，我都唔知道原來英國有啲地方係咁危險嘅。咁嗰陣時都完全冇做呢方面嘅 research， 諗住英國應該好安全嘅。咁就都住過一啲比較危險、罪案率高嘅區啦，例如我住過 Seven Sisters 啦。咁真係咧夜晚咧你係唔夠膽出街㗎。咁同埋唔係夜晚啦，就算係7點鐘左右咧，已經喺街上面咧，已經係成日俾人哋撩啊，俾人哋會圍住你去起哄啊、叫囂啊咁樣。咁所以強烈建議大家真係呢方面一定要做 research， 因為如果你一旦買咗樓，但係你買咗嗰一區咧，係原來係一個令你生活會提心吊膽嘅區咧，咁你之後係一定會後悔嘅。第4個樓盤廣告嘅陷阱咧，就係幾多10萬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咧，香港人咧睇咗呢一個標題咧，多數咧都會好心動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第一啦，香港人咧其實係屬於有錢嘅人嚟嘅，係即係同全球比，香港人係屬於有錢。尤其是係打算移民嘅人咧，其實好多都有一筆積蓄喺度啦。咁所以當佢哋見到英國嘅樓平香港咁多嘅話咧，咁就好自然咧就會好心動啦。咁同埋咧，香港人有一種心態咧，就係安居樂業啦，覺得要先買咗樓，安定咗自己住喺邊啊，實實在在有層樓啦，咁先至會去移民，再喺呢一區咧去揾工同埋揾學校。但係個事實係，其實呢一啲樓盤廣告嘅樓咧，尤其是係 target香港人嗰啲樓咧，其實唔平嘅。如果你唔係對新樓有情意結嘅話咧，好靚好新同埋平好多嘅都有好多選擇嘅。仲未計其實新樓咧係有爛尾嘅風險嘅，好似 Manchester 嗰邊咧，其實有好多樓盤都爛尾。我覺得可以揀啱一個區先，然後喺呢一個區嗰度租樓，咁就睇下自己係咪真係中意呢一區，然後咧再去慢慢睇樓，睇到啱先去買。當你放低咗一定要先買到樓先至移民呢一個心態嘅話咧，你就會冇一個時間嘅限制，你就會去慢慢揀，慢慢睇啱你想要嘅。其實我好明白香港人係想一切都定晒落嚟先至去做移民呢一個舉動，但係其實你諗下，當初你喺香港買樓嘅時候，你都唔會隔山買樓啦，你都唔會睇都唔睇，又或者假手於人俾人去幫你睇就去買樓啦。當初我相信你有去唔止一次去睇你層樓，而且你甚至有去嗰一區嗰度睇過，睇下個區啲人係點，同埋嗰啲生活配套係點啦。咁點解而家喺英國買樓就會
大嗱幾百萬咁樣就咁未睇過就會去俾咗出去買樓呢？我自己覺得喺英國呢邊呢，你真係要真正喺一個區嗰度呢住夠起碼3個月呢，你先至可以知道呢一個區多啲，先至知道係唔係自己都想長遠咁樣喺呢一個區嗰度住落去咯。再舉個例子啊，可能你見到一個樓盤廣告，佢話近住大型超市，咁你又覺得好心動啦，覺得啊買嘢買餸好方便喎。咁但係其實好可能佢嗰個大型超市係講緊 Morrisons 嚟嘅，咁原來行15分鐘咧就會有 Lidl 有 Aldi，咁好可能最後你買咗呢層樓，但係最後你都係行15分鐘去 Aldi 同埋 Lidl 嗰度買餸，因為平好多。但係好可能原來嗰邊咧就有啲更加好、更加靚、更加平嘅樓盤都唔定。其實每次有呢啲廣告商揾我咧，我都掙扎嘅，都會有諗過想接，因為有廣告費同埋拍樓盤片咧，就嗰個點擊率咧係有一定嘅保證嘅。咁但係將心比己，大嗱幾百萬買樓唔係買棵菜啊嘛。咁雖然我冇乜名氣，咁但係哪怕萬一有一個家庭因為睇咗我嘅片，去真係買咗呢個樓，跟住後悔，咁點算好呢？咁所以其實我都建議大家係真係要做多啲 research 咯，唔好盲目相信廣告，最好真係可以親身喺一個區嗰度住超過3個月，咁你先至會真正知道嗰區生活上係咪真係咁方便，交通係咪真係咁方便，同埋嗰個鄰里關係會係點樣，仲有係該區嘅配套啦，例如係郵局啊、圖書館啊呢一啲。下一集同大家分享一啲更加實用嘅英國資訊，講下大家嚟咗英國之後着手要做嘅嘢。咁如果中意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幫我讚好、分享、留言、訂閱同埋打開鐘仔。咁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